係咪自己曬㗎呢啲啊？係啊，全部自己做㗎。呢啲全部自己做㗎。呢個大家食我哋呢個最好。呢個比如你哋捱夜啊，有少少食得煙多啊咁。百幾蚊喎嚇。係啊，平嘅咧，出邊賣300幾蚊。我哋啲真材實料，真係近12個鐘24小時嘅，係啊，柴火燉嘅，係啊，我冇得瞓覺㗎，我要燉嗰日。係咪？係啊，呢個好好嘅呢個，咁呢個喉嚨好舒服。係咪自己？你又啱㗎呢啲，係啊。呢啲好嘢嚟㗎嘛。係咪自己咩嘢㗎？我自己整燉嘅，呢個係燉出嚟嘅，燉24小時啊，呢度有。你108啊？係。100蚊得唔得啊100蚊梗係唔得啦，老細。？100蚊梗係唔得啦，啲川貝都千幾蚊一斤。